仲靚過迪士尼樂園嘅專門店啊！任食龍蝦、帝王蟹腳，就喺酒店出面呢，就食呢個拉麵，呢個辣湯底就不得了，非常濃郁，仲有其他湯底選擇嘅粟米牛油超正啊！食完之後呢，我哋又出發啦。就算唔去迪士尼樂園，都可以嚟呢間專門店啊！淨係個外觀呢，好似城堡一樣啊！仲有職員同你玩互動遊戲。呢度呢有3層，每層嘅樓梯都有特別，同埋呢度有多嘅唔同嘅禮盒，好多都係日本嘅限定噶。每層呢都有唔同嘅主題。哇！嚟到最上一層就見到小仙子啦。大概手掌咁大嘅細公仔呢，我都好中意啊！火腿豬都好搞笑啊！最 surprise 呢都有唔同嘅場景，真係呢都係一個打卡位啊！就算喺香港迪士尼都冇呢個嘅場景啊，神還原啊！哇！咁快行完，我哋呢要準備去食嘢啦，就係一定要嚟呢個嘅樂歌先啊！我哋叫咗個頂級嘅套餐呢，係任食王，仲有任食龍蝦同埋帝王蟹腳啊！真係呢回本啊！你睇下啲牛肉係入口即溶，燒烤同打邊爐真係兩種享受啊！乾杯！生日仲送你蛋糕，淨係杯雪糕啊都 order 咗2次啊！估唔到佢仲會幫你影張合照啊！真係服務周到啊！成人呢就800幾蚊港紙，而3個呢就收咗80蚊港紙啫。下次要再過嚟食過啦〜